大家都可以下飯，呢招絕喎！你哋兩公婆係咪都係咁噶？咁我哋唔嗌交噶嘛？真的嗎？哇，Eva，頭先出去嗰個姐好似執到寶咁喎，入嚟嗰時明明黑口黑面噶，你為咗啲咩俾佢食啊？仲有冇啊？邊有咩嘢俾佢食啫？佢入嚟同我訴苦啊，話同老公為咗買條幾百蚊嘅裙嗌交喎。佢話佢買咁多做咩啊？浪費錢喎。幾百蚊食到好多隻龍蝦噶咯喎，不過兩公婆退休日對夜對。好容易出事喎，你點掹佢條計啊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我就同佢講，退休之後咧，千祈唔好全家咧得翻一本存摺，你一定咧要將個荷包咧分成3隻色啊！仲要分析，好似買股票咁啊！咁唔係啦，嗱，聽好啦，綠色咧係醫療保命嘅錢，邊個咧都唔准喐。黃色咧係平時買餸開銷嘅，細水長流。嗱，最緊要咧係要有一個藍色嘅荷包，叫做合法敗家錢啊！大家都可以下飯。係啊，退休初期嗰陣時候，兩公婆商量好，每年咧雷打不動咁樣撥一筆錢入去藍色呢個池入邊。老婆攞去買裙啊、旅行啊，老公攞去釣魚啊、打機啊，邊個嘈邊個就係衰人。錢咧標籤化咗咧，使嗰陣時候就冇罪惡感噶啦，兩公婆自然就冇交嗌啦。哇，呢招絕喎！你哋兩公婆係咪都係咁噶？咁我哋唔嗌交噶嘛？不過要分3個詞，咁係咪要打多2份工，搬多2嚿磚先得啊？我咁個年紀會唔會太早啊？我有 tips 俾你。我哋嚟聽下啲專家有咩 tips 啊？嗱，30到40歲咧，最緊要咧係攞盡公司着數，401k 一定要攞到公司 match 嘅上限，收入高嘅時候咧，即刻做後門 Roth 免稅滾雪球啊！咁40歲之後呢？40到50歲咧，你係最賺錢噶啦，稅咧係最高，咁就要識得用傳統嘅401k 去合法強烈避稅。50到60歲咧就進入到衝刺期啦，呢個時候咧就要追加儲蓄咯。如果咧提早退休咧，咁就要趁低稅率嘅期間咧，即刻將稅前嘅資產咧轉成 Roth， 提早拆解未來嘅稅率炸彈啊！咁好似我哋班街坊咁就嚟退休啦，過晒呢啲黃金期點算啊？咁都唔使驚，咁60到70歲咧，最緊要係精準提款避稅啊，防止咧俾國稅局強制收你嘅重稅。嗱，你有冇聽過 RMD 呢樣嘢咧？其實咧每個年齡階段咧都有得救㗎，最緊要咧係對症下藥啊！聽你講完咁，我覺得真係可以搬少好多磚㗎咯喎。嗱，所以大家咧一定要同你哋嘅理財專家坐低傾下啦。理財專家呢度冇有個啦嚇，揾你傾得唔得㗎？低調啲，低調啲。嗱，啱啦，順便咧就提埋你，人生下半場咧，除咗理財，仲要識得防賊㗎喎。咁6月11號晏晝6點咧，我哋就邀請咗 Elgrove 警察局啦，同埋副市長咧嚟同我哋搞個防網上詐騙嘅講座，守住個銀包先至可以安心敗家㗎嘛。嗱，大家快啲點讚報名啦！歡迎大家點讚留言，咁然之後合法咁敗家啦！哇！頭先嗰個姐冇問題啊，頭先走出去嗰個阿姐走過側，頭先出去走過側，又話啦，話咗3次啦。咁係咁樣噶嘛？有 tips， 你捽咩鼻啊？捽鼻啫嘛，有烏蠅噶嘛。